咁還太歲最佳嘅日子同埋時辰咧，就最好咧就係喺呢個日頭去做嘅，就多數就唔會係夜晚時段去做嘅。咁可能你話喂，我唔係我真係放工嘅，咁即係另當別論啦嚇。即係咧就唔好太遲。最好就係冬至之前，就係好似你個心就係我係年尾前，咁我講多次即係去還太歲。咁其實咧，你真係講唔切。你話可能你業務繁忙嘅，冬至之前就固然最好。如果唔係立春之前咧都 OK， 即係又唔使話太過緊張，即係哎呀死啦！我冇冬至之前啊，我喺外地啊，我講唔切。咁點咧？立春之前都可以。咁我俾幾個日子大家去睇睇。咁第一個就係12月17號上午嘅7至11。OK， 上午嘅7至11咧，就係都有基本上係2個時辰嚟嘅。咁又或者係下午嘅1至3，咁嗰一日咧就係沖老虎嘅。咁如果你係屬虎嘅話，你就唔好揀呢一日啦。另外嗰個日子咧，第二個日子就係12月29號上午7至11，下午1至3都係可以嘅，都係沖虎嘅，咁啱就。第三個日子就係12月31號上午9點至11點，同埋下午1至3點，嗰一日就係沖龍嘅。然後到最後就係1月11號。上午11至1嗰一日係沖兔嘅。咁呢度有4個日子可以大家咧去參考一下。就呢個咧係一個叫還太歲啦，就係還神啦，好又好嘅時間啦嚇。咁你可以去睇翻咧，就係呢4個日子沖乜嘢。就如果你係嗰個生肖啊，你揀另外一啲冇沖你嘅日子咧，咁就 OK 啦。咁呢啲全部都係西曆嚟嘅 ，OK， 西曆。